大家好，歡迎嚟到車天車地，我係 Christine。今集就想分享下呢，我返咗香港9日嘅情況啦。Actually 其實我係 away 咗2個禮拜嘅，但係因為有5日喺日本啦，咁所以我就其實逗留咗喺香港9日嘅啫。咁先返香港呢，其實比起年半之前咧，都有一個好大嘅變化嚇。咁我年半之前都翻過香港，咁但係今次翻香港咧，發現咧多咗好多賓賓啦同南亞人咯，即係喺條街嗰度。即係咁我屋企係我住大埔嘅，咁就見到話，即係大埔超級城又見到啲圍着頭巾的女人啦，咁然後又多賓賓咁樣樣。咁然之後，大埔超級城咧，去一田嗰層咧，即係2樓嗰層咧，又有個 secure 咧，係個南亞人咁樣樣。咁就令到我覺得點解忽然之間好似雨後春筍咁樣樣咧，即係賓賓同南亞人咁忽然之間，哇咁樣樣出現咁多咧，咁都唔知呢年半究竟發生啲咩事嚇。咁就呢樣嘢係我一個覺得最大嘅變化啦。咁然後咧，其次就係我今次返香港咧，係走嘅時候有啲唔捨得嘅，比起年半之前。咁點解咧？就係因為今次我返香港咧，就即係體驗到純香港人嘅真誠啦，同埋亦都得到阿 Sir Madam 嘅幫忙咁樣樣啦。咁就令到我即係覺得同香港有 connection 啊，咁離開一個同自己有 connection 嘅地方係真係有啲唔捨得嘅。即係我搭巴士去機場嘅時候咧，即係經過昌運中心咧，望住條街嘅途人咧，我都係真係有啲感觸嘅，即係覺得好唔捨得咁樣樣。咁就我同咩香港人 connect 咗咧？咁首先就係我呢副眼鏡，配呢副眼鏡係咪好靚啊？睇下嗱，呢個咁嘅邊啊，咁樣嚇幾靚。咁我就喺眼鏡88配呢副眼鏡啦。咁都係喺我屋企附近嘅啫。咁就眼鏡88就幫我測嗰個度數咁樣樣，又好用心咁樣樣啦。即係我而家 keep 翻張單，有齊個幾多度近視啊，幾多度散光啊，同埋一個叫做ASO 嘅嘢，咁我唔知咩嚟㗎啦。咁嚟到英國之後咧，就可以用翻呢一張即係上面啲資料咧去配眼鏡咯。即係因為英國都興網上訂眼鏡，咁你填翻你啲度數落去嘅。咁而家有一個準確嘅資料咧，咁就喺英國又多啲選擇咁樣樣。咁即係眼鏡88，即係好好咯，我覺得即係好香港咯，成件事嘅真係好。即係因為佢喺香港好耐啊嘛，咁就其實真係好香港。即係我知過去幾年咧，可能都過去10年配嘅眼鏡都喺外地嗰度配啦，即係譬如韓國、泰國嗰度配啦，同埋一間香港2set字頭嘅眼鏡鋪，嗰間2set字頭都好似係外地一間公司嚟嘅。咁就佢哋就比較揦西啦，即係嚴近視咁樣。其實我建議一啲發育中嘅小孩同埋青少年咧，咁就盡量唔好去呢啲地方配眼鏡，去翻眼鏡88，去揾翻專業嘅視光師同埋真係幫到你嘅人咧去配眼鏡。咁就眼鏡88仲有一樣好嘅，請等我一陣，我 show 俾大家睇。好咧，就係呢塊眼鏡布啦。嗱，係咪好好咧？係一個 garden 啦。你睇下見到幾多花，同埋一個戴住眼鏡嘅人喺度攪水咁樣樣，即係好有生氣咯，成個感覺係咪？我好中意呢塊眼鏡布，真係非常好。我會經常用佢嚟抹眼鏡噶啦。咁就除咗同眼鏡88有 connection 啦，咁我就同豐澤嘅同事嘅職員都有 connection。咁就話説咧，我喺豐澤買咗個 headphone 啦。
即係呢個 headphone 啦無線耳機咁樣即係大家都知啦，喺英國都有好多人咧咁樣戴住個 headphone 咁嘛，喺條街啊或者做 gym 嗰陣時，即係我唔知其實戴咁大 headphone 做咩，可能話俾人聽即係 don't disturb me 咁樣啦我唔知。其實以前我喺英國第一份工咧，個部門阿頭咧做緊嘢嘅時候都係咁樣戴住個 headphone 咁樣嘅喎，好似我嗰陣時我都唔明白嘅不過 anyway 係啦咁樣咁就係啦咁我去取貨嘅時候，個職員就喺度 sell 我買啲電話 plan 咁樣，咁然之後就同佢傾咗幾句啦咁樣，咁佢知道我唔喺香港住嘅時候，佢就笑得好燦爛咁樣佢嗰個真誠嘅笑容我都覺得幾好咁就然後我就另外就同一間即係我買咗兩個鐘翻嚟英國，咪一個掛牆鐘，一個就嗰啲座台鐘。咁個掛牆鐘就係咁樣嘅。咁咧，原本我想買精工嘅，咁但係後尾因為 Casio 啲款比較襯我屋企，咁我最尾買咗 Casio。咁然之後我同嗰個職員講話其實喺英國好少精工鐘買。咁就我喺度買嗰個精工鐘都有買過嘅，喺 Amazon 嗰度買啦，咁就係咯，係得個鐘咯。咁嗰個鐘咧就好得意喎，好似唔知係 Italy 定係 Spain 做嘅。咁我同嗰個職員講，個職員都又喺度笑得幾燦爛咁樣咯。即係佢話明明精工鐘係日本嘅喎，點解會喺歐洲咁樣咁佢呢個嗰個燦爛嘅笑容亦令到我覺得 connect 咗啦咁至於阿 Sir Madam 咧，就係因為即係我喺淘寶淘咗啲嘢翻嚟啦。咁取貨嘅時候，因為係用咗舊電話 number 咧，結果取貨嘅時候咧，總之搞咗一鑊粥出嚟。咁然之後，阿 Sir Madam 幫手之下咧，咁就最尾有翻嗰件貨，即係出翻嚟嘅咁詳細嘅內容我可能開一集，另外開一集再講，因為都好似案中案咁樣嘅，都幾搞嘢嘅其實咁然後就係啦，咁就發生咗呢幾件事啦。咁然之後即係其實咧呢個成個香港9日嘅之旅咧，我就覺得即係我係香港人咯，即係同啲純香港人有默契咯。即係就算香港係越嚟越多一啲外來人，即係外國人啊，又或者一啲統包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同香港人嘅默契就更加難得，即係純香港人嘅默契就更加難得。即係無論對方係喺邊個崗位咁樣咯，咁就同埋我覺得同居港嘅純香港人嘅呢種 connection 咧，其實我係覺得係比較深刻過同居英移英港人嘅 connection。I'm sorry to say。咁唔知啊，即係譬如好似我上網咁樣，我喺度講話即係講翻西貢啲海鮮好食啦咁樣，就引來一網民喺度話咁中意香港啲嘢就咪嚟英國啦咁樣，即係之類都係即係呢啲説話。咁我其實唔係好明嘅，咁我中意香港，咁我哋點解唔可以留喺英國咧？係咪？咁我中意香港冇話唔中意英國某啲部分喎。雖然我成日喺度發表批評英國嘅言論，但係其實即係我喺英國呢段時間咧，其實係遇過都唔少好嘅英國人嘅。咁我第日開一集再講啦呢個。咁但係因為我遇着一啲唔好嘅英國人，個數量係遠遠大於一啲好嘅英國人，所以我成日講咪就係好似係淨係識得批評英國咁樣咁然之後仲有我翻香港嘅時候咧，我去咗 Neway 唱 K 啦，即係 Neway 我覺得其實幾正嘅，因為咧佢仲保持好似以前咁咯，即係走廊嘅臭味啊、廁所嘅污糟啊，同埋個 fruit punch 嘅味道咧，同以前都係一樣嘅，即係非常之好我覺得，即係大家翻香港都去唱 K 懷念下咁樣係咯，咁就翻香港就係咁樣啦。咁就今次翻香港冇乜買嘢翻嚟啦，其實即係個鐘啊，喺淘寶淘咗嗰啲相機啊，
然後個 headphone 啊咁樣咯。啲衫褲鞋襪都冇買，因為我覺得其實英國啲衫褲鞋襪就靚過香港嘅。咁就係咯。咁各位唔知近排有冇返香港呢？有就不妨留個言嚇，你嘅香港經歷如何呢？好就記得 like、share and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快啲到達1K 嘅訂閱嘅人啦！希望而家好似300幾，仲有遠遠嘅路要行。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我，謝謝，再見，see you later。